妝前用一個保濕定妝噴霧嚟一層，之後我哋試一下新入嘅呢一支 mask 嘅粉底，呢個色號係 Light 2.5 Yukon， 佢嘅流動性好強，試下佢係咪好滋潤先。妝前淨係有護膚，之後呢，我哋直接試下呢支粉底嘅遮瑕同埋滋潤度。我習慣用粉底棒上粉底，撈均勻啲粉底液，跟住由塊面中間開始鋪開，先搽喺兩邊面珠，再到額頭、鼻梁同埋下巴。用你嘅美妝蛋拍啲粉底之後呢，咁樣上面拍開。由外到內慢慢印開，咁樣面中嘅遮瑕力先會夠，又唔會有明顯嘅邊界㗎。眼角、鼻翼、嘴角呢啲位，最後用魚粉輕輕帶過就得。拍開之後，睇下粉感呢都唔係好重，同埋都會有啲滋潤嘅感覺。再試下疊加一層，想塊面立體啲，就可以喺面中靜態部位薄薄補多一層。呢啲表情小嘅位置先補，動態位就要注意避開啲啲啦。啱啱上面嘅時候呢，我嘅感覺會有一啲啲刺痛感，唔知你哋會唔會有呢？一啲啲好微嘅刺痛感，之後呢就冇噶啦。我嘅皮膚色號呢都係算黃而白咁，用呢一個色號微微提亮，都唔會白得好誇張。RT 呢一個美妝蛋好用，推薦。睇下呢一個係疊加咗2層嘅效果，遮瑕度會高啲啲，鼻翼呢一度呢都覆蓋得比較好。今次妝容呢想柔潤啲啲，所以我用2支定妝噴霧嚟定妝。定妝之前呢，檢查一下呢度織線，要輕輕地拍開先。第一層，第二層，用一個小風扇全方位咁樣吹一吹，吹乾你嘅定妝噴霧。So cute， 睇下個原妝效果，個妝貼到好似第2層皮膚咁啊！呢支粉底係有啲嘢喎，推薦。